嘿，大家好，我係 Brook 啊，今日咧就唔開呢個鏡頭住啊，因為我個報警版冇咗，咁啊我又唔開鏡頭住啦。咁啊今日咧就同呢個追手冬瓜玩咗先啦。咁我哋就之後嗰條呢個監管者嘅篇咧，就會之後再會拍嘅。咁我今日只係拍咗同冬瓜先啦，同追擊冬瓜玩先啦。如果我背後有咩噪音，請唔好介意，OK 啊。今鋪玩呢個醫生，幾好，紅教堂，或者有人玩前鋒。前鋒其實佢就係加速嘅啫，得呢個技能嘅啫。佢滿腰係其實冇乜用，講真。我説真的 ，OK。我而家搞緊嘢，所以可能有少少雜音 ，OK。之後支咪要喺我個嘴側邊先得。紅教堂，跟住我追啲手冬瓜咧，佢個畫面就會喺另外嘅佢自己個頻道嗰度嘅。嗰陣時大家都見唔到，其實前面嗰個就係佢。我丟，這麼怪耶！咁啊，其實琴日我就上載咗個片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呢個係這集嘅演員係咪？就係集嘅演員咩？咁我暫時都仲未見到調香師，好似頭先嗰個係咪我又唔知啊，因為我睇唔清楚。哦，我調香師大鑊。哦，OK。等陣啊，撐住啊！我搞埋呢部機就過嚟救你。係，我搞埋呢部機就過嚟救你。我過嚟救你啦！你邊啊？唔知。你千祈唔好問我點解突然之間進入無言。調香師，同我出嚟啊！求你啊！好似我哋呢啲新手實會嗌一啲識嘅人同你玩。我好似見到個監管者啊嘛。唔係啊，頭先嗰度。我唔覺得，有機會係，都有機會嘛。佢繼續專心識破。嗰邊有人調緊。搞掂，靚波。其實大家都有睇佢條片咧，其實佢係高手嚟嘅都話，即係雖然佢係會加油努力，咁過嚟。哦，挺搞笑的。咁即係判定咗監管者應該係我喺我背邊嗰邊。調香師 yes， 佢就係牽制住10秒。你好像説了10秒，答案是120。調香師，我過嚟救你，你綁上個凳我就會救你嘅，放心。我過嚟救你。站住！我來幫你了。
มันไม่มี快走！哦吼，佢咁第一次拍片呢，唔使咁啊嘛。進入無言。快走快走快走！我哋就跟住佢啦啊！Oh my god！又有心跳，走啦！哎哎哎！對唔住，我走啦。走啦，走啦喂！合作嘅第一鋪已經嚟黐線，就即刻跌咗啦佢真係，哈哈哈！我真係，喂，我哋三個逃走，耶，逃脫！唉，真慘。我睇下我部手機先，睇下佢有冇 send 到微信俾我先。微信，誒，先去拿手機。哈哈哈哈！我打個哈字俾佢先。佢係毫唔敷衍喎，佢確實係。咁啊，邀請佢過嚟先，唔係。咁啊，我哋就等陣就會開一鋪，等一下。跟住翻嚟啦，咁啊，今日咧就嚟玩呢個呢個國王呢個塔羅係塔羅。佢匹配中啦，佢匹配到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佢又就係有一個騎士者監管者嗰啲角色，跟住有兩個侍衛，只係負責護住國王啊，或者破色啊。跟住國王咧係唔可以俾對面嘅騎士殺死嘅，一俾對面騎士殺死嘅話咧，咁佢就輸咗噶啦。咁啊，我今次就玩呢個前線梗係冇前鋒，繼續開啦。而家等對面準備啦，同埋我哋隊友準備啦。
寫個加油俾人冬瓜睇下先，加油同埋呢度先。唔係呢個唔係比賽啦。加油！加油！緊乜啲？簡稱爭你一個啫。好嘢，開到。跟住其實塔羅呢係一鋪其實好短時間嘅，咁啊差唔多噶啦都。我哋等都等咗4分鐘，頭先6分鐘啫，而家已經10分鐘啦都。跟住見到啦，嗰個頭殼頂呢，有頂帽嗰啲呢，就係嗰啲侍衛啦，跟住國王呢係一個皇冠嚟嘅，跟住我哋可以喺度破色啦。其實破色我真係唔知有咩用，我都唔係幾熟。即係如果我都想知道咩叫塔羅呢，咁你又可以去睇冬瓜嗰個去睇冬瓜嗰個頻道，就可能會講嘅，希望佢有講下。哦。誒。哇！佢想跟住我哋國王。其實我而家目標呢，好嘢。喂，國王有大鑊。撞唔到，我撞錯位，開心。哎呀！撞啦 ！Yes！ 走啦，國王！白痴。Yes！ 走啦，白痴啊！愛你莫地彈圈圈。國王絕對是白痴。耶！完牌。咁樣又玩完啦。你話係咪好笑呢？積分就唔好緊啦。靚噃。咁啊，今日拍到咁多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可以玩到呢隻 game。Sayonara。